邊嗰啲長洲嗰啲舞獅嗰啲師傅開始陸陸續續去嗰度舞獅。有啲人過去長洲㗎嘛，啲舞獅嗰啲師傅要啊，有咗麒麟啊、貔貅啊嗰啲啊，佢哋要好早出去呢度。長城嗰度啊，半夜咯，長花都係半夜，睇佢落雨好難講，因為睇天氣。如果落雨就取消㗎，係下班。曾經都試過話要取消㗎，係啊，太包咯。用嗰啲係自動安全炮仗，係啊，佢嗰啲點嗰啲自動嗰啲炮嗰啲安全炮仗嗰啲咧，佢有啲搞嗰啲儀式嘅，點嗰啲炮仗，係啊，冇火燭嘅，安全啊嘛，係電子嗰啲。